前輩好，兩位前輩好，兩位前輩大前輩你好，唔好我哋唔好師兄師姐師弟師妹啦，冇呢啲嘢嘅，我哋全部都係中年好聲音啦。你講得好，前輩真係前輩好嘢，學到嘢啦又。好，前輩講下你哋首歌啦，係咪好失魂啊而家？係啊，有啲暈，唔係好開心啊！其實係即係我覺得呢個即係當然啦，求學不是求分數，當然分數都好重要，但係係啦，呢個係一個我哋相隔咗17年嘅一個合作。係啊，即係由我哋超級巨星開始啦，嗰陣時係同佢比賽啦，冇錯。之後都冇乜機會可以同台演出，有都係有埋其他人，係啦，真係 solo，即各自一齊咁樣拍咧係第一次，咁所以其實係好開心嘅呢個過程。我都戥你哋開心，你哋呢個堅持行到呢一刻喎可以，係㗎，即係我諗中意音樂嘅人係咁㗎啦，即係其實唔一定要喺行內。你就算係唔係做緊呢一行嘅朋友，都真係仲係唱人歌。有一次我出去，當年我其中一個參賽者，我唔講名啦，但係佢都依然參加緊其他歌唱比賽。咁所以係呢一件事係大家都唔會停嘅一件事。咁所以中意音樂嘅朋友就係咁㗎啦。係啊。咁你咪朝住阿康哥去揀佢㗎今次？朝住阿康哥去揀，邊個康哥啊？葉康哥，邊個康哥？葉康之，康仔啊！你可以叫佢康仔。講笑啦，講笑。當其時收到消息話要幫中四唱嘅時候，第一個諗起嘅一定係阿康。亦都調翻轉嚟講就係冇得揀嘅。係，因為一定要揀佢。係啦，原因係首先呢個係一個久違嘅組合啦，頭先我哋有講啦。咁二來就係我都想自己挑戰下。因為我係未試過喺中年好聲入邊男合唱嘅，即係之前都係男女，全部合唱嘅都係男女，咁我都係第一次男合唱喺呢個台上面呈現俾大家睇咯。你哋今次嘅造型咧，好夾，我覺得。係咪夾你啊？如果講今日暫時睇到嘅組合，暫時唔係好夾，比較大 like 佢哋服裝界嘅，梗係巨子啊嘅達人穿線嗰啲。係咯，我即係啲意見啊！唔係，我見到兩個前輩咧有啲壓力啊，因為我當時咧參加超級巨星咧，你有參加過超級巨星嘅咩？我俾阿施傑丁走咗，真㗎？係，我用雙追人嚟參加嘅，我記得。係咪17年前啊？又係。第二年我再參加多一次，自彈自唱，跟住都係俾丁走。同一個人丁走你？唔係，唔同嘅人。嗰陣時，好開心可以。嗰陣時你仲細個啦，依家已經個唱功啊各樣嘢都唔同晒啦。咁啊，所以嗰陣時失魂。係啊，嗰陣時唔係喎，我覺得係即係呢一個頭先講服裝點解講翻去唱歌嘅？佢唔夠膽評你哋啊！你啲衫好靚啊！多謝，想同你哋同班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完啊！我唔係，得閒去你個 live 度咪得咯。跟住你邀請我哋唔係喎，佢唔得喎。我哋咪上去可以等佢贏咗先啦。係啊，我哋咪可以睇住個電視一齊評論咁樣嘅。我好中意喺 MyTV Super 睇你哋嗰嚿嘢，真係好正。我哋講翻你哋啦。係今次最合拍同最唔合拍嘅位係咩咧？你覺得？最合拍嘅位就係其實就係我同佢嗰個感情係最合拍嘅，係咯。因為太熟，而唔合拍嘅位，最唔合拍嘅位可能係佢嗰個野性啊，未發揮到極致。即係我成日都話佢個野性係可以再勁好多，但係始終喺台上邊係始終一定係有啲緊張。即係你當參緊賽係啊，參緊賽係唔同嘅。你未揾到個點啊？係啊，參緊賽係一定唔同嘅。咁如果相信啊，如果我有機會再同佢喺可能某個場合度再唱呢隻歌嘅話，又會有另一番唔同嘅感覺咯。呢樣嘢阿維山真係好勁，我覺得當時。係乜嘢？嗰個點啊！佢一上到台咧，哇！嗰份我可以講翻你哋先啦，咁樣。咁我覺得可能係咪啊？康哥都係比較斯文啲嘅人啊，本身。咁我又唔敢話自己斯文，不過如果要講，我係比較挨少少嘅，同埋佢冇乜壞習慣。哦，你好多嘅，比較多啲嘅，所以係野性好多嘅。係關事嘅。關事，例如我會出夜街啦。哇，好壞啊！好壞㗎，你咁嘅人嚟㗎，海我唔同你做朋友。即係我哋而家要出夜街啦，要。係啊，我哋交翻個時間俾。有陣時我見佢收廠收夜咗，都好似好擔心咁嘅樣，我唔怕嘅。係啊。
好，咁咪繼續帶住呢個唔怕嘅精神，耶繼續收嘢升落去。好，耶耶耶！耶！